做咩啊？諗翻啲咩開心事啊？係咯，你諗翻啲咩咧？對住你就已經好開心㗎啦。我就麻麻地咁樣成日玩。因為好宅，好宅㗎，我哋匿咗喺嗰個演藝房入邊嘅，我哋分開拍㗎嘛。係，其實因為拍呢套劇都好開心，即係好多觀眾都話咧，我好勁，我好似私家偵探。係啊，即係我咩都會知嘅，係，我都覺得好勁。係，同埋我頭先見到話長哥咧做嗰個法事咧，似模似樣㗎。係啊，佢唔知邊度學翻嚟。係咧，邊度學翻嚟嘅咧？我自細咧，係我自細咧就睇啲香港電影㗎啦，施先生啊，係自學㗎，有冇人教㗎？梗有人教啦嚇，你上網係揾到㗎啦。而家啲資訊咁方便係嘛？係咩？但我聽講係咪有武術指導教班㗎喎？真係唔記得嗰日冇啊，因為我哋 budget 比較少。俾晒你嘅啲物。唔單止，因為搞好多嘢㗎嘛。唔係我都記得有啲人教過3兩下手勢啦。咁啊導演係好識拍嘅，咁啊即係搞到我哋好似好得咁樣嘅啫。係啊，真係似模似樣啊！可能有天分。大家唔好諗住揾我真係幫你做法事。俾我 Danny 小心呢隻手啊！你隻手好殘㗎。呢啲唔關我事啊，打針啊！唔關你事啊，Danny。打錯隔離嘅，我都冇事啊呢啲。你學文咁又摸一摸先嘅咁樣，我又摸。我見阿 Danny 咧頭先咧試完之後咧，佢學識咗啦，有經驗啦，佢隻手指即刻縮翻埋，收翻埋先，係啦。好，交俾你啦，交。咁我諗下應該英文係差嚇揸命。渣男即係 bad guy，冇錯。 bad guy，leave me alone，I want true love，I want true love。佢好直接啊！I want true love，I want true love。希望大家都有段美滿嘅愛情。好似聽把聲啊！咁就你隻我嚟啦！唔好亂講啊！喂，係咪你啊？我整蠱做怪喎！馬導演，我喺上次喺度接咗，佢仲未出現㗎。邊度有鬼啊？佢眼花咋，自己嚇自己。一定咧係有人咧喺控制室嗰度練緊武功，你想去睇下？